Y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莊少啊。咁今日過咗嚟深圳園寧呢度拍攝一個叫做《給阿媽的情書》主題嘅攝影啦。咁就拍攝係點樣，過程係點樣，好簡單嘅啫。咁就睇一睇你之後嘅片，你就知㗎啦。好，去片。好，開機拍攝。畫到快要到收尾啦，係時候俾你睇睇我哋作品啦。今集又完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希望大家可以 like、share and follow 我。